好啊，大家好啊。話說上個啱啱過咗呢個7月咧，我嘅工作咧就非常之豐富啊，周圍去開工啊。其中咧有一個星期咧就做男子嘅高爾夫球公開賽啦，有一個星期咧就做女子高爾夫球公開賽啊。嗱，我講翻呢個喺英國嘅高爾夫球公開賽啦。其實真係高爾夫球世界裏邊嘅世界盃嚟㗎，最頂級嘅比賽嚟㗎。佢咧正式比賽就玩4日嘅。先講男子嗰邊啦，男子咧就其實好矚目啊。每日咧個入場嘅觀眾咧係超過10萬嘅。嗱，我嘅工作咧都係呢個喺貴賓廳裏邊嘅侍應啦。呢個男子高爾夫嘅貴賓廳今年咧都分幾級啦。最平嗰隻就千幾磅一日啊。我做嗰間咧白金廳咧就2000磅一日。仲有一隻再貴啲咧就3000磅一日啦。都好揦脷下㗎。工作內容都係嗰啲嘢啦。招呼下人客，上下菜，執下台清潔下。我哋都做過幾年啦。都冇乜太大特別嘅。不過今年咧都嚟咗啲特別嘅人客，有啲特別嘅見聞啊，值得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嗱，我都做過幾次呢啲咁嘅貴賓廳啦。入嚟嘅人客咧基本上都係白人為主㗎。間唔中有一兩個亞洲人樣咁嘅客人啦。其實都係韓國人或者日本人嘅。嗱，最尾一日咧，嚟咗一大台10幾人嘅人客喎。亞洲人樣見佢高高大大黑黑實實。我望下可能韓國人啦。行過偷聽下佢哋講嘢，咦，講普通話喎。喂，中國人喎。嗱，喺場裏邊嘅工作嘅樓面侍應咧，10零人啦。得我一個係華人，唔使講啦。我招呼佢哋啦。嗱，好啦，就講普通話啦。我表明身份啦。同佢哋寒暄幾句。原來呢班富豪咧就係來自北京嘅。一行10零人啦。佢哋就走嚟英國周圍去打高爾夫球啦。其中呢一日咧就走嚟睇波咁樣嘅。我都你知我哋都幾好口啊，同佢哋講話，喂我做咗好耐㗎，喺呢啲地方第一次見中國嘅客人好開心啊，諸如此類。咁廢話啦。佢哋聽到之後好開心喎，覺得自己好威威咁啦。嗱，我當然同佢講話，有咩需要直接揾我得㗎啦。我話第一個需要咧就話邊度食得煙嘅？係咪室外地方都食得㗎？哇！呢個問題都問得好，我真係唔知喎。我都係問下人啦。唔係任何地方食得煙嘅，以我理解啊。結果我真係要周圍問人先知喎。其實呢度嘅呢個golf 場裏邊嘅吸煙區咧，係喺我哋個廳外邊室外地方劃咗有個地方咧，食得煙嘅。其實大部分地方都唔食得煙啦，包括室內同室外都係唔食得㗎。我都真係長見識啊！我都係第一次先知呢件事啊。好啦，搞掂食煙問題啊。坐低叫酒叫菜啦。我哋呢個入得呢啲咁嘅貴賓廳就係任飲任食嘅。都開開心心冇乜問題啊。樣樣試下，冇所謂。其中咧有幾個就要飲茶啦。我哋呢度嗰啲茶咧就逐杯上嘅，即係西式嘅嗰啲奶茶咁樣啦。逐杯上，加多咗2次咧。嗰位大哥都嫌麻煩。唔好咁煩啊！你成壺茶擺低啦，我哋自己加得啊。冇問題，仲方便啲添。其實呢樣真係幾有中國特色㗎。其他人客我未試過咁樣有咁嘅要求嘅。冇問題㗎，其實冇問題啊。見到我都覺得好有呢個親切感㗎。我哋其中有個鬼仔同事20零歲到啦。佢話咧，佢同我講學咗幾年中文啊。都同佢講過幾句啊。今次有機會咯，今日我梗係擁佢去啦。喂，而家有嚟一台中國人客啊，你係時候學以致用啦。練習下啦，你講幾句中文
自我介紹下，佢哋應該好開心啊。咁個鬼仔有初時咧都有少少怕醜嘅淆底啊，啊，跟住話唔驚啦，照講啦，唔會死嘅，冇蝕底啊，係咪先？難得有機會咁啊，咁啊終於佢都鼓起勇氣咧，真係走去同嗰台中國人客咧講咗幾句普通話咁啦。咁啊睇個我離遠及住佢啦，咁都大家都幾開心咁嘅樣啊。嗱，咁呢件事咧都勾翻起啲舊嘅記憶啊。咁啊，想當年我哋讀書嘅時候啦，咁啊學英文啦，咁啲老師咧都成日好鼓勵我哋咧啊，見到有機會，如果有機會見到啲外國人啊，咁啊要講下英文啊，直接同人講咁先至學到嘢，先至有進步啊咁樣啊。咁啊，事隔幾廿年，咁啊真係風水輪流轉啊！今時今日係輪到我即係今日啲鬼仔學中文。我鼓勵啲鬼仔見到中國人啊，要實習下中文啊咁樣啦。啊，真係唔同晒啊！呢個世界。咁啊，又講翻啦。咁喺英國呢幾年裏邊，都接觸唔少嘅人啊。咁啊，鬼佬學中文嘅人數其實都有一定數量嘅，都多㗎。係啦。咁啊，尤其是而家呢個咁國際化嘅一個世界啦，社會咁識多種語言咧，真係冇蝕底咯。嗱，咁啊嗰日星期日係最後一日比賽啦。咁啊臨尾嗰個時段咧，咁啊爭持得都好激烈喎。咁啊廳裏邊咧，好大部分嗰啲人客啦，好專心咁啊望住個電視啦，咁啊睇住個比賽啦。咁我哋啲侍應咧都係企埋一邊，唔使唔好騷擾到啲人客。咁啊其中有幾個呢位大陸富豪咧，咁我覺得悶悶地定點啦，就自己揾到啲娛樂喎。咩娛樂咧？佢哋攞咗副啤出嚟喺度鋤地喎。咁樣咧，嗱老老實實又真係第一次見喎。我哋成班侍應喺度自己喺度自浸喺度笑啦，咁話哇真係好有中國特色喎。哇！我問下其他同事，喂，你有冇見過喺啲貴賓廳有人咁樣咯？就哇都未見過喎。即係一般咧喺英國喺啲酒吧啊嗰啲咁嘅地方有人坐啤咁啊正常嘅，但係佢嗰聽都第一次嚟見喎，咁啊真係好有中國特色啊！嗱，咁啊佢哋坐啤還坐啤啦，咁啊都表現好安靜嘅，咁啊冇話滋擾到其他人客咁樣樣啦。咁你知我哋中國遊客喺外國有嘅表現啊幾多古靈精怪嘅事情發生啦。咁喺呢度啊冇嘅，咁啊呢班中國嘅貴賓咧，咁啊都表現恰如其分啦，咁啊正正常常冇話難服侍咁樣，咁啊都算好啊，都起碼冇話失禮中國人啦。嗱，咁啊專門招呼咗佢哋咁耐，會唔會都有啲打賞啊，整啲貼士醒下我啊？咁啊好可惜咧，真係冇啊！咁啊，淨係俾咗包牛肉啦，叫做家鄉特色嘅咁啊牛肉俾咗我啦。咁啊都冇問題嘅。咁其實呢度即係有啊，真係叫做額外 bonus 咯，冇啊應份嘅，係咪先？嗱，咁啊講完做嘢又講下玩啦。咁對上呢個禮拜就又做呢個女子嘅高爾夫公開賽啦。咁就喺 Blackpool 呢個城市度舉行啊。咁啊 Blackpool 係出名呢個旅遊城市啊。咁我當然啊因利乘便啊，住喺嗰度啊幾日，咁啊順便又玩下啦。嗱 Blackpool 呢個城咧，咁係我哋英格蘭大西北嘅一個海邊嘅城市啊。咁呢度有個好靚嘅沙灘啊，好長好靚嘅沙灘啊。咁我望出去個景色都真係幾好嘅。咁可惜我哋呢個英國其實好北嘅地方啦，出去咧就係北海嚟嘅。咁即使夏天咧，個水溫都應該都幾凍下噶，但係啦，大家望到其實都幾大浪下。咁你話係咪好適合呢個水上活動咧？咁就唔係太適合喎，我覺得都係麻麻地。我見啲人落水咧，都係喺岸邊玩，都唔敢話游得好出嘅。咁所以我都係選擇冇落水啊。嗱，如果醒裏邊咧，基本上全部都係呢啲吃喝玩樂嘅設施啦。咁啊有大型嗰啲主題公園啊，啲類似荔園嗰啲咁啊，好多咁嘅機動遊戲嘅一啲攤位遊戲啦。有
蠟像館啊、水族館啊、各類嗰啲乜乜館、物物館，我都冇睇唔得咁多啦。即係總之入去玩嗰啲設施啦。咁啊，如果好多機鋪啊、加冒險樂園嗰啲嘅咁推銀仔機啊，諸如此類嘢啦。賭場都有唔少啊。咁啊，基本上咧喺度唔會悶㗎，基本上。嗱，咁呢個省咧就有英國嘅拉斯維加斯之稱啊。咁咧呢個講法咧，我諗就誇張少少啦。拉斯維加斯我未去過，咁但係以我理解咧，就應該勁好多嘅。咁呢個叫做英國呢度啊，地方細啲嘅叫有個迷你版，咁都算係咁啦。咁平時英國嘅大部分城市啦，一到夜晚6、7點後咧，其實好多地方閂晒鋪啊，好靜噶。咁呢度唔係喺呢度我8點幾9點啦，我收工過嚟咧，你都哇仲係居水馬龍啊，周通街都係人喺度玩緊嘅。啊，有冇又講下我今次入住呢間咁嘅小酒店啦？咁其實就好細間嘅呢啲咁嘅旅館仔，咁啊其實係應該係兩間嘅排屋啊，呢啲英國嘅排屋咧，咁啊打通佢咁啊就改成酒店咁樣，咁得10零間房嘅啫。咁啊雖然話細細地咧，但係都真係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喎。嗰啲廳啦，同埋嗰個餐廳個佈局咧，都幾精緻幾好喎。嗱，咁啊價錢咧就42磅一晚啊，咁啊獨立嘅房間啦，同埋有個獨立嘅洗手間啊，咁仲要包埋早餐咁啊，非常之抵啊！咁另外個老闆都好熱情啊，咁啊佢我第一晚去到 check in 啊，咁啊吹咗幾個水，佢就知道我嚟呢度做嘢開工嘅，咁佢問咁早餐使唔使早啲我哋早啲開始個早餐走就你啊？我話咁啊唔使我開工啊10點幾啊，夠晒時間嘅唔使噶啦，咁非常之熱情啊！嗱，咁啊到咗最後嗰個朝頭早 check in 啦，咁我唔使開工啦，咁啊有同老細吹下水啦，咁我老細都好熱情喎，咁我如數家珍咁介紹佢嗰啲喺廳啊同埋個餐廳裏邊嗰啲珍藏，咁好多呢啲咁嘅藝術品咧，其實都係喺亞洲啊或者中東地方佢咁多歷年來啊儲埋埋嘅，咁啊而家咁啊擺出嚟。呢種咁嘅風格咧，其實就真係好英國式啊！咁之前我成日都去參觀咗啲舊嘅英國大宅啊、啲博物館之類咁樣，啲大屋咁樣。咁其實英國人就好興啊，真係好多儲埋好多咁嘅藝術品咧，跟住就喺屋度擺到靚一靚啊，掛起佢啊、鑲起佢啊咁樣嘅風格咯。呢種真係好呢個咁嘅小酒店真係好英國嘅特色啊！體現到。嗱，咁又講下食啦。咁呢個省咧，已經係好旅遊城市啦，好多遊客嚟嘅一個地方啦。但係食物嘅種類嘅選擇咧，其實嚟嚟去去同英國其他地方咧都係差唔多啊。以我周圍望到，其實都係咁上下，都係咁嗰啲咁嘅選擇，貴價唔飽嘅嗰啲嘢啦嚇。嗱，咁啊最穩陣嘅一個選擇咧，其實就係自助餐啦。嗱。咁英國食自助餐咧，基本上大部分地方咧都唔係貴，都係20磅到啊，20磅左右嘅價錢啦。咁啊，算係比較抵食嘅選擇，因為其他一般食個飯盒啊，食個餐咧都10磅8磅起跳，咁20磅啊真係唔貴啊！兩個餐嘅價錢咧，基本上就係任食啊，同埋個裏邊咧點都有好多選擇俾你，點都會有啲啱食嘅嘢咯。懶係叫中西日式。樣樣都叫有啲咁喺英國食自助餐算係最安全、最穩陣嘅一個選擇啦。又開下工啦，又玩下啦。咁呢個7月咧就好快咁樣度過咗啊。嚟緊咧就差唔多進入秋天啦。我哋英國開心嘅日子咧就即係差唔多要完結啦。好啦，今集咧又講到咁上下啦，都差唔多啦。之後有咩再同大家分享啦。